我話你係咪把呢個禮金咧俾咗你依家嘅老豆啊？咁啊，點知咁佢俾佢而家嘅老豆有咩問題咧？咁我就覺得我依家情況唔係咁好，咁樣都可以俾多少少我咯。點解要俾呢？唉，因為我依家你知啦，我生活都唔係咁好，咁啊佢依家咧生活條件好，咁我只不過係同佢商量，我冇話佢一定會俾到我只不過係同佢商量嘅，我就打電話，就係嗰個佢第二個老公死咗，即係佢捅死個老豆嘅事。唔係佢老豆，係你嘅先生。係嗱，姐姐，你雖然唔想提起，但係我應該知道，如果佢做咗呢啲嘢，佢又冇做，佢又冇捉入去，冇坐過監，就證明係正當防衛。多謝你大少。咁我講得嗱，你唔好理我講得啱唔啱啦。咁我自己分析就係咁樣啦。佢冇捉入去就證明佢正當防衛，而且佢當時仲細個。係咪？未夠成年，未成年啊！咁點解佢會做成咁樣咧？咁呢個業係邊個作嘅咧？係你自己作為一個媽媽，你拎唔清。係點樣拎唔清啊？咁你明知呢個男人有咁樣嘅行為嘅，但係你繼續去，你自己唔警醒，你覺得你自己難，你可以將以前好似我一開始我已經陀咗6個月，我冇辦法，但係你可以將呢個小朋友第一時間俾翻佢爸爸先，俾翻佢親生爸爸先，咁你就唔會話有呢啲咁樣嘅結局而行噶啦。嘈唔嘈添啊，小婉姐姐？唔嘈啦，阿振業。等佢講完先。佢而家講緊啦，我而家唔係同佢傾緊啊嘛。如果你一開始你將佢送翻過去嘅就冇事啊，阿姐姐。係，但係我當時冇咁做嘛，冇同佢。咁你要檢討喎，係你問題喎。係你當時冇做就造成咧，你嘅自己嘅先生走咗係咪？亦都帶嚟咗咧巨大嘅傷害俾你自己嘅女女。係，冇錯。我依家諗翻轉頭都係啊。我係有好大嘅問題。其實一切嘅錯誤同埋選擇都係你嘅選擇，你嘅錯誤嘅開始，導致咗後邊嘅骨牌效應，走到今時今日，害咗2個人。係啊，你自己嗱，我同你講，你冇能力嘅，我相信咧，你一開始咧你自己係迷途嘅啫，你幾千蚊個月你係可以養住你個女嘅。冇錯，係。但你自己因為你自己嘅即係你想揾個依靠，你就揾咗呢個咁樣嘅男人。冇錯。但係當時你自己又同佢陀咗 BB， 你都唔了解清楚，你就同人哋有 BB。呢個又係我嘅好大嘅問題，係啊。咁結果係點樣咧？咁你哋自己講啦，咁係咪你嘅問題啊？你都唔了解清楚佢嘅為人，佢嘅行為係咁樣嘅，你自己行唔到房，佢可以對第二啲人打主意嘅，呢個人好極都有限啦。但你知道之後，你繼續係咁樣去縱容。而且呢個男人咧係佢自己害咗佢自己，因為唔講啦，你哋講。人都已經走咗啦，可唔可以唔好追究呢件事？因為一提起身咧，其實即係我自己作為男人，我企喺我自己男人嘅角度去諗呢件事啦。色字頭上一把刀，有時呢啲嘢就係自己就係害咗自己，所以有句話就講得好粗俗嘅。大頭要控制細頭咯，理性控制獸性。你覺得好啱嘅，理性控制佢嘅獸性啊！你揀錯男人啊！你而家怨得邊個咧？你而家個仔又咁樣。一切嘅選擇都係你自己嘅選擇，亦都係要你自己去經歷，同埋呢個關係要你自己去過。你講啊，姐姐。咁咧，我覺得佢通咗電話以後咧，我同佢講，我話你當年咧都殺過人，導致我咧而家過得好。佢唔係殺人喎，你唔好講呢句話。佢係智慧，係智慧。佢智慧。咁我個仔咧依家又係咁樣，累到我依家咁樣咧，我都冇怪佢。多謝你啊，朋友仔。因為畢竟咧，佢係我親生噶嘛，係嘛？我係佢親生媽媽。你點怪佢咧？佢都冇怪你，你點怪得到佢咧？阿姐姐，你反為怪翻佢轉頭，咁你嘅思想真係有問題啊！咁啊係啊，我冇話，我依家冇怪佢，我覺得佢係咪應該對我好翻少少咧？畢竟佢點會對你好少少咧？你自己覺得咧？我畢竟養咗佢10幾年，你講咗佢10幾年，但係造成咁今時今日咁嘅局面，你自己覺得你唔應該負責任咩？你話你冇怪佢，咁佢就唔應該怪你咩？我人生點解會有呢個污點咧？我本來讀書咁好嘅，點解我唔可以考大學咧？佢本身喺呢個轉折點嘅時候，你係冇幫到佢，而你又冇企喺佢嘅身邊去捍衛佢嘅清白。而家佢冇怨你，已經係好好嘅一件事嚟。係啊，咁我哋咪你過你嘅，我過我嘅，得閒問候下咪算數咯。係咯，你俾咗生命俾佢，但係你冇俾到個責任俾佢喎。你嘅人生，你嘅結局係你導致嘅。而家今時今日咁樣，因同埋果都係你結落嚟嘅。你個仔係咁樣，你養咗10幾年又點樣咧？你而家如果你話你跛之爛壇嘅，你曲街敗巷嘅，到翻林朗冇人服侍嘅，你可以告佢。但係你而家有手有腳嘅，咁佢點會俾錢贍養你咧？你應該年紀都唔大嘅。但係我就好想你幫我同佢傾下。傾咩嘢咧？有咩好傾咧？即係
傾下，畢竟我係佢親生嘅媽媽嘛。你親生嘅媽媽，但係問題係佢走出佢自己個關咩？佢自己都唔願意傾，我同佢傾啲乜嘢？你好啊，陳葉，你講。議員你好，你哋講先啦，你哋講先啦。係阿姐姐啊，你有冇廉恥啊？你知唔知廉恥兩個字點寫噶？知唔知啊？嗱，你哋講。你懶，你自己懶去嫁人去揾生活，已經係好錯嘅事。你而家仲要揾個女着數，你不為人母啊！你唔應該打上嚟噶。呢度好多做母親嘅會唾罵你噶。你個女當年咁樣，你都仲擺個女喺屋企。我自己做老豆嘅，我都覺得好痛苦啊！即係每一次見到你，都會諗翻起當其時自己俾人哋侵犯嗰種個感受。見到你一次就諗一次，見你一次就諗一次，你叫人哋點樣接受你啊？哎呀，而且你個女。畢竟我個前夫已經死咗啦嘛，即係已經唔喺度啦，係嘛？唔係啊，佢死咗啊，但係做過就永遠都有做過。我只不過想講下我自己嘅身後嘅事啫嘛，因為我都好中意你嘅嗰個。咁你而家咪講咗咯，我哋咪同你講，而家咪同你講話，你唔好去要你個女嘅錢啊！係你呢個無恥嘅阿媽，你仲有面去見你個女都唔嫌棄，你都會俾你見面，但係你唔好問人攞錢啊！而且姐姐你要知道啊，你咁樣去講，你知唔知你咁樣去做，你係放大咗佢嘅污點啊？咁啊？放大咗啲乜嘢咧？你而家係到處唱緊你個女，點樣唱緊你個女啊？佢曾經嘅東西，你以為咁容易行出嚟㗎？佢係咔嚓咗一個人，但係你喺一個萬人直播間，你講你個女咔嚓咗一個人，每一次都揭緊佢嘅傷疤，每一次都係喺傷口上邊灑緊鹽。俾你哋講啦，嗱，你自己講下先啦。嗱，我唔講啦，我走啦，我食飯啦，小婉姐姐。母親節快樂，多謝。OK，你昨天割韭菜割得舒服嗎？不舒服，真係難受。今天還有一大筐。祝你割多一點韭菜，祝你長紅，謝謝。過2人錢斤啊！我過100斤先得120蚊炒蛋得唔得啊？俾少少你啦，過0銀錢啫。好啦，拜拜啦。嗱，呢個樂樂，你講下樂樂係咪連錯咪啊？樂樂。其實啊，姐姐你咧上嚟呻下就算啦。係啊，你連個女嘅最底線你都講埋出嚟，明明少1萬人知，而家多咗1萬人知，你話幾抵死啊你？其實呢啲已經成為佢嘅過去啦，你何必挖佢傷疤咧？為咗幾萬蚊，何故何苦又何必咧？你竟然可以諗到啊！畢竟你養咗佢咁多年，又畢竟佢又殺過人。喂，佢自己智慧噶，你知唔知咩叫智慧啊？唔係佢自己攞嚟噶。你唔加呢個男人，佢就唔會有今日㗎，你知唔知啊？其實面對呢個心理壓力都好大嘅，係咪啊？你咁樣去講嘅話，咁佢以後點算咧？咁啊係。如果你個女而家喺呢個直播間啊，唔好話我聯繫都唔聯繫你啊，將你拉黑埋添啊，好難受。拉黑我啦，已經係拉黑我咗，依家我打唔到佢嘅電話啦。咁你冇辦法㗎。咁你咪就要接受咯。你好啊，善良人生。你好啊，小婉姐姐。係咁樣咧。係你有咩見解咧？嗱，阿李明，我想問你一個問題。你有冇過一個社會傳統嘅道德觀念咧？你而家害咗幾多人咧？你自己諗有冇諗下自己呢個經歷當中呢3段婚姻當中害咗幾多人？有冇考慮呢個問題？有冇自查自己問題？有冇自查自己嘅原因？我講埋一句就落去啦，你聽唔聽到我講嘢？你講，我講埋呢句落去啦，你檢討下你自己啦，唔好再搵個女啦，唔好一再傷害，二再傷害，3次傷害咧，佢唔知會做出啲咩事噶，你自己苦心自問。你想補償個女，就係唔好搵佢，唔好打擾佢。係啊，互不干擾就算啦，姐姐，人哋倒數第1米要講佢自己故事啊，不如你唔好講咁多啦，姐姐，姐姐，聽到，你聽唔聽得到啊？人哋倒數第1米要分享故事啊。好啦，咁啊唔該你啊，我只不過好中意你嘅節目，同你傾下個心事嘅，我依家都知道啦。你自己諗清楚啊，你自己過好你自己日子啊，唔得嘅自己打工咯，係咪？知道啦，好，咁我放你落去啊。